IP 地址可以隨便改，但係 MAC 地址就係你張網卡嘅出世紙。MAC 地址全名係 Media Access Control Address，即係媒體存取控制地址。佢係直接燒錄喺網卡入邊嘅物理地址，理論上全球獨一無二㗎。佢長度有48個位元，通常用16進制表示，例如 AABBCC 11、22、33。前面嗰24個位叫做 OUI。係由 IEEE 分配俾唔同廠商嘅代碼，後面24個位就由廠商自己編配。睇前三組就知係咩牌子啦。喺網絡模型入面，MAC 地址係喺 OSI 第二層，即係數據鏈結層做嘢㗎。網絡交換機就係靠睇住呢一個 MAC 地址嚟決定點樣轉發數據幀。記住個特別地址，全 F 就係廣播地址。會發俾同網段所有設備。IP 同 MAC 點合作？ IP 負責全程定位， MAC 就負責每一站嘅本地傳遞。數據每過一個路由器 ，MAC 地址都會變，但係 IP 地址係唔會變㗎。呢個不變同改變嘅分別係考試成日出嘅重點，大家一定要搞清楚啊！